咁今次帶阿媽嚟東莞啦，其實係還佢嘅心願。咁佢好想翻嚟故居啦，睇下同埋見下而家東莞變成點，或者佢以前所住嘅地方而家係點。咁係叫做還佢一個心願咯。咁如果我一個人帶佢，或者淨係我同姐姐帶佢呢，其實件事係好難成功到嘅。咁今次多謝有師兄師奶幫手，都令佢個感受係好好，因為佢琴晚都成晚喺度讚咁多位嘅幫忙啦，好開心啦，七星伴月咁伴住佢啦，好女王咁樣啦，享受啦，所以佢係好開心，好舒服。咁另外，其實我都有擔心中間會唔會出一啲問題嘅，竟然都係冇事嘅。咁同埋，就算琴晚我都驚佢瞓得唔好嘅時候，原來最後都係瞓得好好嘅。咁呢樣嘢令我喺今次嘅旅程裏面好欣慰。咁另外嘅就係冇諗過琴日嘅旅程裏面呢，去觀音廟佢咁大嘅得着同反應，我冇諗過佢可以行10幾20級樓梯啦，真係出院成年都未試過。另外嘅係佢自己個感受啦，佢覺得係好自在啦，見到所有嘢佢突然間都講 beautiful， 明明發緊脾氣，突然間都 calm down晒，突然間好祥和，好融洽咁樣，跟住就成個人係直情轉一個氣場嘅感覺，呢個係我完全意料之外冇諗過嘅嘢啦。咁佢又覺得好開心啦，同埋好回味嗰件事啦。到琴晚都一路喺度諗緊，佢話係好舒服、好開心，亦都係好感恩可以再嚟呢度。同埋而家我哋喺呢個威遠炮台啦，亦都係原來喺細個嘅時候、小學年代嘅時候係嚟過嘅地方啦。咁原來都係一個故地啦。咁呢啲其實都係對佢嚟講係一啲好美好嘅回憶啦，同埋好多嘅感受喺度，呢啲完全係我之前唔知嘅。同埋今次去故居嗰度呢，個故居日我從來未去過嘅，亦都係除咗親戚啦，其他嗰啲朋友其實都係唔識嘅。咁今次係令我認識我媽更多嘅時候咯。另外嘅係你話如果師董事內裏面可以再做啲乜嘢嘅，我諗其實我自己今次嘅體驗咁多，我相信其他亦都有好多想還願啦，或者係圓佢哋嘅夢想嘅心願嘅長者，或者係一啲照顧者呢，都係好可以幫到手咯。因為好多時照顧者諗嘅係點樣可以令到老人家患者可以圓佢哋一啲心願，但係呢心願其實一個人未必真係做到，就算一家人都未必可以做到。但係呢，師董事內真係幫好多手，同埋呢個係可以造福咗更多嘅朋友咯。